Hello，轉眼間嚟到 Day 7啦，咁今日終於係做正經嘢嘅第一日啦。因為真係啲嘢變嚟又變啦，你本來係話不如先自費，然之後其他嘢再算，但係到最尾都係做出一個決定，就係呢一啲快遞咁快，不如就快遞個戶口名簿過嚟啦。咁呢，戶口名簿呢，終於到手啦。咁就應該齊有啲嘢，咁就希望順利。咁我依家出發去龍安街嘅戶政事務所出發。咁本戶口名簿係點樣到手嘅呢？由於係咁重要嘅事情啊，我就唔放心真係寄去酒店嘅寄室啦。於是乎呢，就委託咗一個我哋好幾信任嘅一家人啦，就去幫我收件啦。咁呢家人呢，同佢哋都幾有緣分啦。咁就喺教會認識啦，係嚟台灣移民嘅香港人嚟嘅。咁呢嗰陣時仲幫我拍過個 MV 添㗎。依家嗰個對仔女呢都大晒啊！呢個仔仔除咗高大咗，同埋把聲變低沉咗之外呢，唯一一樣冇變嘅呢，就依然咁有童心啦，同埋依然一樣咁中意卡咩拉達嘅。寫咗條 CSM 俾佢玩，佢不知幾開心。咁我都要好多謝呢個小弟弟嘅，冇咗佢，鬼有人會同我一齊玩 CSM 玩到咁開心咩？又唔記得帶尿袋啦，千幾人買個尿袋翻嚟，成個日都流咗汁。咁買嚟做乜嘢啊？又要翻轉頭攞啦！哇！真係順利嘅路震順啊！黐線啊！如果戶口名簿就係咁緊要噶啦，就係爭個戶口名簿，咁就卡咗6日啦，陰公。咁呢，依家搞掂咗個遷入嘅戶籍嘅程序呢。咁咧就去搞埋個健保，咁就去介受路。如果我想咧對一對標，依家2點10。如果係真係想早少少完晒所有嘢，然後食嘢咧，咁就我覺得的會好少少。過有的士啊，咁咪又搭的士去健保局一隻月，因為如果都唔係太記得1號車落咗車之後係點行嘅。呢一啲公共機關嘅時間都係咁噶啦，唔係3半就5半噶啦，3半係銀行，5半係其他公共機關，係啦。所以如果你度到嘅時間係真係問嘅咧，都係建議大家都係搭的士嘅，穩陣啲啊嘛，係咪先？水好書。你要辦什麼業務？辦回一個健保家保。我是被遷出，然後對，謝謝。耶，喺嗰度喎。哇，快到，搞掂，見到一對標，哇，真係快到好似咧前晚啊英格蘭大戰墨西哥嗰2球咁快啊！真係5分鐘。搞掂晒所有嘢，等都唔使等。咁啱啱我嗰個時間咧係3點搭4、5嚟嘅。咁咧就見到真係好空啦，下一個到我啦。但係咧我有處理啲文件嘅時候咧，等緊佢搞啦，開始多人啦。咁所以咧你大家嚟健保局咧，可能早少咗嚟會有着數嘅。咁嚟咗 Day 7咧，呢一個鐘點3點搭9。終於行政上嘅所有流程都跑晒啦，啲台灣人係咁講嘢嘅，跑流程。我個行政上嘅嘢跑晒啦，依家就可以正式睇醫生。咁睇醫生我就唔拍㗎啦，無鬼位啦。所以之後咧就會用盡晒台灣嘅所有福利，就係咧中意睇咩科就睇咩科。咁就希望 check 到自己有身體
有啲乜嘢需要改善啊，或者係有啲咩係亮紅燈啊，因為我都 feel 到嘅，講真。咁所以呢，就係咁啦。咁呢，今條片 Day 7到呢度，咁 Day 8到 Day 15有啲乜嘢拍呢？再諗，係啦，咁就呢一集到呢度先。To be continued。每個人經歷大概不易，哪怕難以為繼，別管了來一鼓作氣，你其實很了不起，能創造奇蹟，愛你的人都疼着你，永遠對你不離不棄，你是個奇蹟，天崩地裂卻要很不捨。